我最想帶到快樂俾佢哋。咁今日都見到大家都玩好開心，所以我諗我哋都係成功咗嘅。咁今日咧，大家嚟到咧由 HKEX Foundation 去贊助嘅我哋嘅社區共融項目，叫做留住好時光 Good Times on Wheels。我哋呢個項目咧，最終嘅目標咧係希望咧為一班面對身體殘缺或者可能係智障人士咧，為佢哋帶嚟歡樂啦。今次嘅項目咧，透過 HKEX Foundation 嘅支持之下啦，我哋培訓咗100位共融大使，佢哋嚟自小學啦、中學啦，仲有 Young Old 嘅。我哋好想 focus 係 train the trainer， 令到佢哋都可以一齊 being empowered 啦，一齊服務我哋嘅社群。喺食物方面咧，我哋都為一班殘疾人士咧，都提供咗一啲嘅容易咀嚼同容易吞嚥嘅軟餐，希望咧為佢哋提供一啲飲食上嗰個滋味，亦都為一班照顧者咧可以喺同一個 party 裏邊咧可以盡興嘅。因為其實我做義工嘅目的係想同社會唔同嘅人有聯繫啦。今次嘅活動咧，我哋都準備咗好多嘅。咁之前我哋有學魔術啦，亦都有學扭氣球啦。咁嚟到咧就再為啲受惠者去表演咁樣，同埋同佢哋一齊唱歌跳舞咁樣一齊玩。